我唔係一個有主見嘅新抱，我好乖嘅一個新抱，所以我第一時間一定討好佢。就係一個 controlling 嘅媽咪啦，然之後一個唔識反抗嘅仔啦，再加多一個有主見嘅新抱咧，嗰件事就會爆啦。中女一定要飲暖水，你嘅暖水壺都可以裝一杯 whisky。我係 Bonnie，我係 Crystal，我哋係暖水壺的威士忌。Hello Bonnie， Hello Chris，好，節目開始之前咧，好老土呢句説話，我想送啲嘢俾你。今日有禮物收。係啊，嗱，你可以揀咧自己人緣好啲啦，呢個大能量勁啲啦，同埋多啲錢咯。你會揀咩？哇，3樣都想要喎。係啊，你想要咩啊？我要晒3樣。你想3樣，咁啊大包圍啦，送呢個白水晶俾你。多謝你啊！點解我要送呢個俾你咧？因為呢個係我最近嘅發現嚟嘅。我前幾集咧，我都有講將自己個 brand 咧即係 upgrade 啦，即係有啲新嘢啦。係啊係啊。咁我就諗到不如加啲即係將佢個能量再放大嘅一啲輔助，咁就諗到水晶。咁但係我又唔想咧諗到即刻就 launch 啦咁樣。咁其實我自己係試咗一段時間，將呢個水晶咧加落我個沐浴露嗰度。係啦，而 which is 係真係再感覺係再好啲嘅。正喎，就咁樣抌落去嗰個樽入邊。冇錯，因為淨化晒啦，即係 energy 又即係俾晒佢啦。咁所以咧，你係可以放自己嗰個我送俾你個支沐浴露嗰度咧，咁就可以將佢個能量再強大啲咯。所以呢一個白水晶係大包圍，可唔可以講多次佢幫到啲乜嘢？幫到啲咩？就係你成個人嘅氣場會高啦。咁所以所有嘢都應該會再順啲嘅。咁可能粉晶就係人緣啊、愛情啊咁樣啦。咁另一隻呢個茶晶就係錢咯，咁樣係咯，就係咁樣咯，所以呢個就送俾你做一個禮物仔。多謝啊！我哋都就嚟用完啦，要再買啊，嚟緊。好啊，咁啊，大家新年如果真係想新年前啦，即係想運氣好啲啊，再即係清洗下自己嘅氣場過年啦，咁就記得幫襯我啦。唔係啊，小廣告我都有講，其實你嗰支沐浴露咧，我係真係好中意嘅。首先咧，我覺得佢個味好香，我唔識形容，我覺得佢係一種中藥味，但係嗰種中藥唔係一種令我好唔舒服，即係佢有種令我好安靜嘅嗰種，好舒服嘅嗰種，好親切係嘛？係啊係啊，即係令我好似好安寧嗰種嘅味啦。咁然之後佢個樽咧，尤其是我沖涼好多嘢諗嘅，唔知點解啲思緒會衝埋嚟啦。咁但係見到你個樽寫住 Being in now 咧，佢就會提醒我啊。係當下咁啊，係好好，同埋佢係我最中意嘅顏色，大地色，所以好中意嘅呢個沐浴露，係真係好好。好，咁你話幫我知，快試下試埋加呢個水晶係咩感覺啦？好正喎！咁完咗之後用完就拎翻出嚟，係啊，應該拎得翻出嚟嘅。我度過 size，我都試過拎到出嚟嘅。咁所以你可以再即係譬如你下一支再買，你又可以再放落去咁樣。好的，清洗一下，唔好客氣。咁你呢個禮拜過成點啊？我呢個禮拜有2樣嘢想同你分享啊。首先第一樣嘢咧就有啲搞笑啊，係啦，唔知大家聽到會覺得點啦。咁咧我就搬咗去新嘅屋企啦。咁唔知點解啦，又咁啱嗰個禮拜嚟 M 嘅時候喺屋企執嘢啦，可能喐嚟喐去咧，突然之間一坐喺度一起身第一下衝力，即係大家女仔都明啦，漏 M 喎竟然！哇，恭喜你啊！我想講咧，呢個感覺係好耐冇發生過。我想講我洗嗰條牛仔褲嘅時候咧，我突然之間有一種好清潔嘅感覺。我好想同你分享，我好耐冇洗過漏 M 嘅褲啊！因為去到呢個年紀咧，我自己有啲 M 越嚟越少。你見到嗰一大笪咧喺個牛仔褲上邊咧，哇！好想繼續洗落去，真係想個時間停落，繼續你由我洗啊！有得多到漏出嚟係真係幸福嚟嘅，好癲啊！仲要係真係嗰個咁鮮色咧，一路洗嘅時候，唔係因為我冇咗呢種感覺。咁耐嘅主要原因係因為佢越嚟越 regular，即係我以前咧係永遠都遲嘅，所以我就即係過咗呢日咯喎，咁差唔多就會少少 preparation，即係準備會帶定啲嘢出街啦。咁同埋當即係我好彩嘅，即係我工作上咧，我身邊有好多呢啲伙伴咧，即係周圍都會一定會借到 M 巾咁，所以你係唔會好少已經發生呢樣嘢啦。反而我係咧，因為越嚟越少，得嗰3日、3、4日就已經完㗎啦。即係嗰種而家見，即係感覺到嗰種少女 M 啊，我係覺得
好正好嘅時候珍貴啊好珍貴。嗰個回憶咧係嗰個即係變咗個 core 其中一個 core memory，即係翻去回到過去嗰隻好正啊。呢件事分分鐘係本年度第一大喜事。大事啊！即係希望繼續再多啲嚟咯，係啊係啊呢個係我第一件事想同你分享㗎啦。第二件事想同你分享嘅咧，就係我近排多咗去睇我老公打籃球。個原因係因為佢入咗佢搞咗一隊波。咁係類似，其實我都唔係好知係乜嘢，即係類似業餘嘅職業賽。我明啊。業餘又點樣職業賽咧？過往有啲男朋友都係咁嘅，即係佢哋會有自己一個即係 team 一個球隊，幾個人組織埋，然之後就參加一啲聯賽，一啲可能業餘嘅比賽咁樣。係啦，咁其實佢本身已經有幾隊㗎啦，咁佢又再入咗一個佢覺得都幾犀利一個里程碑嘅一個丙組咁樣啦，咁所以我就多咗去睇佢睇籃球。咁其實咧，我就想同你分享下咧，其實我每一次同佢睇，即係去睇佢比賽嘅時候咧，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練習嚟㗎。係一個乜嘢嘅練習咧？就係當敵方個波去到空中，諗緊佢係咪會入波嘅時候咧，正常大家都話唔入咁樣噶嘛。但我喺睇咗佢咁多年嘅比賽咧，我係有一種我都希望你入，咁但係當然我都希望老公更加要入啦。咁但係因為我係好中意一種，即係我 prefer 一種公平嘅博弈啊，即係可能對面嘅隊佢都有支持佢嘅人啊，佢都係有支持佢女朋友啊、太太啊或者佢朋友，佢哋都係好辛苦練習，所以我係唔會俾自己嗰啲唔入，即係你嘗試唔會做嗰啲bitches 喺度。係啦，你唔準入。係啊，老公就一定要入，抵你死，即係因為有時候有啲比較低質素嘅觀眾噶嘛，即係人哋唔入會拍手噶嘛。我係唔係咁中意呢一種氣氛嘅？我係中意大家入，因為佢入到波係因為佢有努力咯，又或者有啲運氣咯。咁所以我都覺得我未必會拍掌，但我都覺得咁樣啦。咁但係呢一刻唔好俾我老公見，因為我老公入波嘅時候就會拍爛手掌，即係更加鼓勵佢。咁我覺得呢樣嘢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練習啊，即係唔一定要對方處於一個劣勢咯，係啊，即係如果係大家公平嘅，咁可能會成件事更加好啊！即係我覺得呢個先至係真正嘅運動精神啊！我諗一個觀眾我自己啦，睇比賽我都係中意睇啲即係大家喺度互相有個競爭性喺度，即係好刺激。嗰種刺激感就係嚟自大家都係差唔多。咁當然譬如支持某一個球隊，你都會想佢入啦。但係你見到對方入，你就會覺得哇，越嚟越緊張啦。係啊，即係嗰個事情就會好似好好睇喎咁樣。咁但係都會有時會見到嗰啲大比數拋離，即係你都會唉，點解會咁㗎？你都會好，我嗰刻就會唔想對方入咯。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就覺得你唔好再入啦，你再入我冇嘢睇㗎啦，因為人哋士氣又好低落，好慘㗎啦。即係反而我會，就算嗰隊係未必係我支持，或者可能係 even 係我支持嘅隊伍，如果佢大比數拋離咧，我都會有少少想睇輸緊嗰一隊有進步或者有一個再好啲嘅入球，我都會拍手咯。如果佢哋入波，我諗喺呢個情況咧，因為我嘅練習就係盡量唔好俾自己嗰啲唔入咁樣啦。咁多數呢個情況，我會好留意即係追緊上去嗰方啊，究竟佢哋點樣可以轉換佢嘅心態咧？即係以一個咁大比數拋離嘅，究竟佢會覺得唉，我好冇士氣啦，定話橫掂都輸啦？咁不如放輕鬆去打，因為多數好多時嗰個能夠你越放鬆打，其實可能係表現更加好噶嘛，咁就係咯。不過你知球場上實在有太多變數，反而其中有一樣真係會令到我掹陣嘅咧，就係球證判得唔公平。我就真係想出去打佢嘅，即係哇咁樣都唔得咁樣。雖然我唔係好識睇啦，係啊，咁但係係咯，原來對於嗰個公平公正，原來對於我嚟講都係好重要。咁都好明顯咯，即係由點樣為之對方都就算唔入或者入，你都會想鼓勵。即係我覺得你係對你特別係對公平公正係好敏感嘅。我好敏感啊！又或者俾你發現原來有人對你唔公平咯，即係你係一個劣勢或者你蝕底咗，咁你就會覺得我係會起唔翻身嘅。我覺得即係我撲低其他嘢，我可以起翻身。即係可能感情嗰啲，但係對於公平，如果我跌倒嘅話，我就會覺得點解啊？
咁樣係我應該，我覺得都係一個難啲幾好嘅發現喎，即係可能好少人會有一種咁樣嘅 perspective，可能你又係做 coaching 啦，又或者我哋接觸多一啲呢一類，譬如心理嘅嘢啊、心理健康嘅嘢啊，或者可能好多呢啲嘢，我哋就會多一種角度去睇同一件事啦。又或者我接觸多藝術、表演藝術，我就會知道，其實每樣嘢我哋都係有一個原因，點解我哋會咁執着某一啲嘢，或者咁點唔可以從另一個角度睇下咩咁？即係我哋都係一種咁樣嘅人。我覺得都幾對應到我最近又係咁啱睇咗Ronald 嘅 show。咁咧Ronald嘅 show 咧其實係一個好特別嘅 show 嚟嘅，佢唔係一種好線性嘅敘事嘅一個戲劇 show。咁我覺得好得意就係因為佢好多我哋叫做 art tech 啦，即係藝術嘅科技啦，可能你會聽到好多聲音啊，嗰啲聲音可能唔係純粹係發出嚟嘅，係某一個演員 trigger 某一啲嘢，一啲即係科技嘅嘢而 trigger 到佢有一啲畫面上嘅變動咁樣啦。咁好多呢一啲嘢去感受，咁咧成個戲製造嘅氛圍咧係反而冇令到我覺得好煽情。因為咧佢製造咗一種空間，簡單講佢係一個講哥哥寫咗7封信俾一個過咗身嘅細佬嘅呢7封信嘅內容嚟嘅。咁但係咧你喺個演出裏邊咧係唔會好實在聽到個7封信講咩，即係會有啲模糊，你可能要好用心聽啦，或者好用心睇啦，但係其實你未必消化得晒所有信件，咁但係喺呢個過程裏邊有好多唔同類型嘅聲音或者環境，佢哋製造出嚟嘅效果咧，佢會賦予咗一種俾觀眾嘅想像，嗰種想像就會令我哋反而將自己無啦啦不知不覺咁樣墮入咗喺嗰個空間裏邊，而你就會 resonate 到你自己嘅傷痛，然後你就會唔知點解會有一種感觸咯。咁我覺得呢個係呢個戲好 magical 嘅地方，因為我哋有時睇一啲好敘事式嘅咧，都會佢準備擠喊你啦咁樣，但係呢個 show 真係唔會咯。咁所以我覺得係而你喊嘅點，我覺得有趣發現就係，當你知道原來我因為呢啲遺憾，我因為呢句説話喊，我因為呢啲衝擊喊，其實佢都係好似一塊鏡咁，反映緊我哋嘅價值觀。發生緊啲咩事？係啦，我哋嘅價值觀啦，發生緊啲咩事咧？我哋嘅 trauma 係啲乜啦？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好睇嘅 show 啦。當然，第二就係其實喺我哋生命裏邊，除咗你一定要睇一個咁樣嘅 show 去檢視自己或者去睇到自己之外，好似你咁睇一場籃球比賽，或者可能做一啲好簡單嘅嘢，你都可以好用另一個角度去睇同一件事。其實好重要嘅係你有冇覺察力咯，我覺得，因為如果你覺得呢樣嘢個個都係咁噶啦，其實唔係個個都係咁嘅，係啊，好多時都即係你可能要覺察點解嗰樣嘢會 trigger 到我呢樣嘢咧？點解佢會令到我有呢一個感受咧？而當你去諗翻轉頭嘅時候，佢總係其實係擊中你某一啲嘅內在價值，或者你過去發生嘅一啲事。either 係好或者唔好，即係 good to know 咯，我都覺得。係啊，同意，唔一定要去 justify 佢係一個好嘅價值觀，定係唔好嘅價值觀。你知道咗之後，其實佢可能某程度上 even 你覺得佢唔好嘅價值觀，但佢某程度上都係幫到你喺人生裏邊有啲即係生命裏邊遇到嘅事，佢可能其實某程度上幫你解決咗啲問題。係當然啦，我都好期待，因為我應該下個星期都去睇。係啊，你會支持自己啊，支持自己，你會有唔同嘅感官咯。係啊，我哋都喺度考慮，因為其實好多人都有少少覺得。本身我哋係應該睇咗哥哥個 part， 跟住睇細佬個 part，即係呢個係本身佢哋劇團想 set up 咁樣好似好啲。咁但係原來有啲人就發現睇咗細佬先又係另一種體驗咯。咁所以係幾得意嘅，我覺得呢種咁樣兩邊嘅一個回應嘅一個 show，但係你要睇2晚咁樣，係啊，期待好啊，過幾日我就會出現，冇錯，耶！好，我哋今日講咩 topic 咧？呢個 topic 我覺得你揀得好好，每次你揀 topic 我都令到我好 high， 因為咧，我想講，因為今日講呢個 topic 咧，其實係我前幾次咧都有啲想講嘅，係因為都我冇親身經歷，因為對我嚟講好遠，但係我又覺得好似好 juicy 咁樣，咁但係你今次無啦啦 bring out 呢個
topic 我就覺得唉，終於可以講啦。因為我見好多人都講啦，social media 又講啦，喂大佬，女人總係為難女人嘅。係啊，我哋今日講呢一個。係啊，今日就係講呢個媽寶啊。係啊，咁其實呢件事咧，我哋點解會想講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因為睇咗單新聞啦，應該好多人都知道咧，就係應該喺上星期咧呢一個碧咸嘅大仔啊 Brooklyn 啊，咁佢就喺 IG 就發咗一個大概6頁嘅文章啦，就係指證佢阿爸阿媽，咁然之後就話好，我哋而家暫時要切割一下先咁樣，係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單嘢都真係幾 juicy，好 juicy 啊！同埋首先咧，第一樣嘢大家要知道英國人咧，即係我諗我哋大家都如果我哋啲年紀細個都係英國殖民地長大啦，英國人咧係有一種咧。佢比中國人更加唔想家醜不出外傳嘅感覺，佢哋好着重嗰種dignity 啊，我哋要有面子啊咁樣嘅。咁所以咧呢單嘢我真係覺得哇咁大膽嘅咁樣，即係哇直情撕爛你屋企塊面喎咁樣。咁然後我又見到碧咸嘅回應咧，就真係好正喎，係啊，亦都好英國人，好正啊！我中意佢個回應啊，係啊，即係有一種你覺得。細路仔係咁噶啦，即係真係有一種又有英國人嗰種，我唔同你嘈，然後又要保存自己面子。其實佢好 EQ 好高，佢諗到呢一句係啊，你諗到好多幻想，其實你全部可以對號入座嘅呢一句。係啊係啊，但我唔包 Victoria 都係咁樣。Anyway，但我覺得碧咸嘅回應係好好，係我都中意佢嘅回應。係啦，咁而再一路發酵上去呢件事啦。咁當然我覺得佢唔係淨係媽寶呢個元素，當然我哋今日就係講媽寶啦。但係佢唔係淨係媽寶呢個元素，因為再加上佢又係叫做大家聲稱為富二代啊，係啊，即係有好多呢啲標籤啦。咁所以咧，其實喺英國咧嗰個風向咧都係比較支持。即係 Victoria 同埋碧咸佢哋嘅，即係覺得啊你哋咁樣養一個仔啊，咁個仔點解要咁樣去反對你啊？咁跟住然後衝擊佢哋嗰兩件事件，原來有好多人又喺度爆啲內幕，其實唔係咁嘅，係即係好多 juicy。我覺得喺呢件事佢未必係純一個媽寶嘅角度係啦，但係佢的而且確都會衍生到令我哋諗到好想講呢個 topic，或者係婆媳糾紛啦，入邊有好多。但我即係嗱，假設如果嗰件事真係個阿媽搶咗你個 first dance，你其實嗱，我唔係話真係咁啊嚇，而係如果假設嗰件事係真係咁樣發生，你會有咩反應啊？你會唔會好似佢咁啊？即係佢會好似阿 Nicole 咁樣即刻點解你要搶我 first dance 我走咁樣啊？我覺得咧。嗱，但係咧，因為咧，我嘅角度同佢嘅角度可能有少少唔同，因為我係一個平民嘅角度。而家講緊 Nicola 係佢一個身家係勁過碧咸家族，咁基本上我係有權喊，同埋我有權做咩都得咯，因為我係 background 係勁過你哋咯。咁但係反而我覺得我更加 concern 嘅可能係，即係因為 first dance 呢單嘢咧。順便宣傳下，我而家係有排 first dance 啊，係啊，呢個要大家注意啊！有咩人準備結婚，記得真人繼續揾我，係啦，咁翻嚟啦，係啦，咁我覺得 first dance 呢單嘢好 juicy 啊，係因為首先我覺得咁大個 wedding 一定有 wedding planner，你冇可能突然之間咁樣話跳又冇咗嗰樣嘢，但係都係嗰句羅生門，即係都係即係唔知究竟邊個誰對誰錯啦。不過我覺得最重要嘅係。無論究竟嗰隻舞，因為其實好似話有啲賓客嚟到，雖然佢簽咗保密協議，但好似話其實佢哋係已經跳咗，然後係佢媽咪係婚宴最尾先至再跳，但係有人講話，因為維多利亞係今晚最美麗嘅女士，其實我覺得係可能因為呢句説話，之後 Nicola 就喊，然之後總之。羅生門之後，反而我覺得我比較 concern 嘅係佢嘅大仔最後，無論佢嗰一刻係乜嘢感受都好，佢第一刻佢冇出嚟去 settle 呢件事，然之後佢最後嘅結論係佢嘅感受係佢係嬲嘅呢件事。咁所以其實佢係 take 咗 side 嘅最後，即係無論就算呢件事有冇發生都好，佢係幫佢老婆嘅，佢係企喺佢老婆嘅嗰一方面嘅。咁所以呢一個。Nicola 贏咗，而家1-0，1-0，唔係都係嘅。如果我係我啦，即係我係
平民啦，咁我都會唔出聲嘅，即係都覺得點到你出聲啊？係啊，點到你出聲啊？奶奶話要跳遮舞，翻入新娘房啦你。係啊，你係最靚啊，係啊，你最靚，即係我都會，我心裏邊係是但啦咁樣。咁但係可能一個咁樣嘅 background，仲要係豪門啦，即係可能佢嘅長大已經係萬千寵愛在一身啦，的確係真係會即係心碎一地嘅。聽到呢咁嘅説話，今晚全場最靚嘅竟然唔係我，竟然係奶奶唔係我。有冇搞錯？所以我都好明嘅，係啊，但係我唔知啊，即係如果我又諗，如果我係嗰個阿媽，咁人哋叫到我出嚟跳，即係因為係嗰個係 DJ 嗌佢㗎嘛，應該就未必係，我唔知係咪佢自己安排啦，唔知啊，各有各可能啦。係啊，但係原來自己出嚟跳完隻舞之後就搞到咁咧，我諗如果我唔係 Victoria，我係嗰個奶奶咧，我都會有少少唔好意思咯。我明白，我明白。我因為喺度 keep 住睇呢啲嘅新聞啦，我自己都喺度諗啊，究竟如果真係我要 take size 嘅話咧，我究竟我係偏向共情邊一邊咧？嗱，我自己覺得咋，可能因為我而家係我呢個年紀啊，我大概明白一個 Brooklyn 而家好似係26歲，我覺得如果我係26歲嘅話咧，我撐硬你，即係梗係同你阿爸阿媽開拖啦，梗係同我哋斷絕關係啦，梗係要撕爛呢個標籤啦，因為26歲啊嘛。但係我而家去到一個40歲嘅年紀，我亦都知道碧咸家族其實佢哋唔係嚟自一個星二代啊，佢哋係真係由零開始去建立佢哋嘅事業，真係白手興家去建立佢哋嘅王國。咁我又 kind of 明點解佢哋會想將自己嗰個即係佢哋個名啊，點解要咁 close？ 點解要係我希望所有嘅屋企人都能夠維持住呢個名聲？因為呢個真係爹哋媽咪好辛苦建立，然之後坦白講啊，人哋大家都成日都話男主外女主內啦，你嫁得入嚟。而家突然間好似好傳統嘅女人，即係女人作為一個奶奶啊，喺個屋企裏邊，其實佢嗰個權力鬥爭就係喺屋企入邊啊嘛。你諗下，你身家又勁過我哋屋企，然之後又真係條件咁好，我唔知道你想點樣對我屋企。我可能有時候我會起咗槓，我覺得我 kind of 我明白點解 Victoria 會咁，但係當然。佢嘅做法係咪真係啱晒咧？我唔知，因為我其實都唔知究竟佢哋做咗，即係真正真係做咗啲乜。因為我好相信每一個人嘅角度都有唔同嘅觀點。即係我自己都係一個新抱，咁我當然明一個新抱點樣諗啦，有咩想法啦。咁所以我明白啲細路仔點樣諗，但係我 kind of 我都會明白點解維多利亞即係 Victoria 佢會點解會有咁樣嘅行動咯。我都好同意你講法。其實我自己諗呢件事咧，我自己比較同情啦。其實我真係比較同情碧咸佢哋嗰一家人嘅，因為有一種覺得啊，點解要去到？即係一啲咁樣嘅事，我第一下見到新聞啦，即係未發呢個聲明之前，好多即係啱啱呢段新聞出嘅時候，我都想諗嚇咁小事，咁都要嘈嘅咁，即係我有種咁嘅感覺。但係可能我係真係好傳統嘅，即係我係一啲中國人嘅思想啦，即係好守舊嘅思想咩都好啦。但係我會覺得係真係有需要咁咩？但係我覺得有少少係因為佢係美國人。即係個女方係美國人，然後你又遇上一個英國嘅家族，而佢哋即係坦白講，我都好明白佢哋兩個真係白手興家啦，兩個紅咗，然後又即係要即係處理好多事情啊，又喺面對好多狗仔隊啊嗰啲年代啊，即係以前佢哋好容易一句説話或者一啲小事就會俾人哋即係話唔好，咁就成件事就冇噶啦，你唔使做歌手啊，唔使做球星噶啦咁樣。咁碧咸自己都經歷過係 exactly 係經歷過世界盃嗰件事啦。即係其實都經歷咗咁多嘢嘅人，佢哋當然係會有一種唔安全感，係覺得唔得，呢個係我哋家族我哋擁有嘅嘢。係啦，咁係好正常嘅。咁但係偏偏你個新抱仔係一個美國人，係一個好自由主義嘅人，我想點就點啦。冇錯，佢都有底氣可以想點就點啊！你明唔明啊？我明啊！我哋未必可以咁樣㗎，所以我就會覺得係，即係始終係一個
我會比較同情 Victoria， 但我亦都唔係話佢哋唔啱，只不過你真係遇上咗一個美國人嘅豪門家族，係啊，咁就可能真係會有啲事情咁樣發生，難啲處理嘅真係。係啊，係啊。咁我哋講翻孖寶先啦，孖寶呢單嘢，點解我以前都前幾次我都好想提咧，係因為咧我早你有遇過？冇，我真係冇，我真係冇。哦我覺得呢個係好得意嘅話題，正正係因為我冇遇過孖寶，所以我好想知道其實點樣為之孖寶。咁我最初接觸孖寶咧，就並唔係我身邊嘅朋友啦，亦都唔係我認識嘅男仔啦，而係一個節目。哦，你有冇聽過一個叫做《我的孖寶男友》定唔知《我的男友是孖寶》咁樣好多譯法嘅？呢個節目聽完都唔想睇啊，一定好敏陣啊！好敏陣。佢係呢一個 TCL 一個講旅遊同埋地理嘅頻道嚟嘅。 OK 咁因為我係電視撈飯啦，我係電視精嚟嘅，即係我乜嘢 channel 我都睇。我以前係會即係買 Now 嗰啲未有網上面咁多嘢睇嘅時候，我係買 Now 嗰啲台咧，咁佢就會成日都有個 channel 咧，就係叫 TCL， 其實係講下啲有啲印象，係講下屋企裝修啊，講下旅遊啊，講下食嘢。但佢得無啦啦有個節目咧，就叫做《我的男友是孖寶》喎。咁就講幾對嗰啲孖寶嘅情侶咧，點樣去即係相處啊？好癲！即係當然佢係 reality show 啦，佢一定係有一種嗰啲即係過分 dramatic 嗰啲嘅成分啦。但係真係好啲，即係你見到咧有啲係譬如 first 有一次個女朋友生日，咁個男朋友就同個女朋友就約咗去食飯啦，然後個媽就唔知收到小道消息咧，個仔啊同呢個女朋友食飯，佢話佢聲稱話我唔知係個女朋友生日咯，咁佢就出現喺個餐廳嗰度，然後又即係做晒要好霸地盤啊，又餵啲嘢食俾自己個仔啊咁樣，即係好誇張嗰啲情節。仲有就係有一個好誇張咧，就係直情個阿媽好憎個仔個女朋友啦，咁然後咧就介紹一個女仔俾嗰個自己個仔識，仲要係當嗰對 couple 即係個男仔同埋佢個女朋友，佢女朋友好啦，我即係同奶奶即係試下和解啦，反正我真係好想同你結婚啊咁樣，咁佢就約咗佢阿媽嚟，即係請佢一個 dinner 咁樣就嚟食嘢啦，請佢爸爸媽媽，咁然後發現佢爸爸媽媽冇嚟，淨係佢阿媽嚟，仲要帶咗個女仔嚟，而嗰個女仔係個媽想介紹俾自己個男朋友識嘅喎，咁個女仔咪着咗咯，即係好多呢啲好 dramatic， 但係你會見到最後多數個仔都係幫個阿媽㗎。咁你就會好猛憎啦！咁呢種就真係孖寶。係啊，即係佢會覺得你一定要，即係佢有爭執嘅時候，佢都話：咁我媽都要同意你先得㗎嘛，即係你都要令到我媽開心啊！我媽咪就得一個，係啊係啊，你女朋友都係得一個，OK？係啊。你老婆都係得一個啊！除非你想換啦，係啊，咁你又可以啦。邊個？但係真係好癲啊！即係點樣為之？我媽要認同你先至得啊！即係呢個係好難聽嘅説話咯。我覺得嗰種孖寶啦，嗱應該咁講，我有冇遇過孖寶咧？我有遇過，但係佢冇最後真係成為我一個男朋友。我有遇過嗰個孖寶咧，係我嗰時都叫做 kind of date 緊一個男仔。我覺得孖寶嘅男仔咧，我自己留意嘅咋，未必一定係啱啊，純粹係 from Bonnie's research。我覺得佢哋係比較善解人意嘅，因為佢哋都係多數好聽媽咪話，即係媽咪波好乖啊，即係你唔會見到一個好狂嘅謝霆鋒攞住吉他揼爛佢，然之後佢唔會一個孖寶，因為孖寶佢就係一個順應人意嘅人啊嘛。咁你會覺得哇好 nice 好舒服喎，陰聲細氣咁好溫柔咁樣喎。咁但係你會開始覺得有少少怪嘅，例如。佢話我媽咪想見下你咁快，我哋都唔係真係拍拖定點？係啊，媽咪話都想識下我身邊啲朋友，唔怪嘅，即係我係嗰啲唔去到真係 confirm 好實正，我都唔會帶我嘅另一半出嚟見我啲朋友或者係尤其是我屋企人啦，費事見咁多次無謂啦，見咁多個都唔知邊個係，費事我哋記錯名㗎都嘛，係啦，咁嗰陣時咁啱咧，我咧嗰段時間去日本咧就買咗一條 Issey Miyake 嘅絲巾。咁我純粹分享俾呢個男仔聽啦，佢又講咗俾佢阿媽聽喎。我同嗰個媽講咧，你中意 Issey Miyake 啊，我媽咪咧都好中意嗰個牌子嘅。我媽咪問咧，你中意啲咩顏色啊？如果佢經過嗰度咧，幫你買多個袋。
做咩想收埋我啊？總之我話我中意 Chanel 啦，或者 Hermes 意思唔 Yaki 買俾我，我買唔到咩？或者呢個火搞笑啦，但係我嗰刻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red flag 已經，咁基本上我哋就開始冇乜再點樣見。我覺得媽寶應該係佢係一個慣咗，未必有好多主見，而係慣咗順從屋企人媽咪嘅意思啊。我覺得媽寶唔代表一定係孝順。我覺得孝順嗰個係我對我好尊重我嘅爹哋媽咪，但係唔一定我會聽晒佢講，我都有自己嘅邊界。但係媽寶感覺上應該係冇自己嘅邊界，同埋有時候佢亦都係即係好多時大家都會覺得媽寶可能係佢一個未長大嘅孩子。我喺度諗。其實又會唔會其實佢係一個已經長大嘅孩子，但係實湊緊佢阿媽咧，都有可能。即係佢一直以嚟由細到大都要其實 please 佢媽媽，討好佢媽媽，照顧佢媽媽嘅情緒。我覺得兩樣都有可能咯。係首先第一樣，頭先你講嗰個好善解人意嘅男生，多數都有呢一個有機會係啊，即係少少 red flags 啦咁樣。我都幾同意，因為咧我即係唯一我認識一個稍為。都唔係接近，其實都真係一個媽寶嘅男仔嘅，即係佢有同我啲朋友拍拖咁樣，同我朋友拍拖嘅時候咧，佢都係我初初認識佢咧，我都覺得哇，佢好 nice 啊，佢好識得睇眉頭眼，亦都好細心啦，好知道我哋想要啲乜嘢啦，即係譬如同我哋成班女仔食飯，佢會好 take care 大家啊咁樣。咁但係後尾即係當然。個感情發展咗後來之後就發現我朋友就話哇唔得啊，即係佢真係即係媽媽 boys 嚟嘅，即係唔得啊，好多嘢都媽咪話咧係啦，即係唔 work 㗎。係啦，然後可能佢想搬出嚟住，跟住佢阿媽又就好唔開心啊咁樣，然後又要監督佢，要搬好近佢啊，即係諸如此類咁，就知道啊佢阿媽都好 control 啦，咁佢又要好順佢阿媽意，就唔可以搬去佢想去嘅地方咁樣。咁所以咧我就話原來都會有一種咁嘅症狀，就係初初你覺得佢好好啊，好似個暖男咁樣啦。咁但係原來佢係有機會係一個媽寶都未定，係會啊。係啊。咁第二樣就係講孝順同媽寶嘅即係個 difference 啦。我都覺得係一個你有冇自己嘅一個 boundary，即係嗰個人啊，即係個男仔有冇自己嘅 boundary，或者佢有冇自己決策自己東西嘅能力。我覺得孝順係一種尊重啦，一種愛啦，一種付出啦。我覺得付出唔等於要被控制咯，即係佢付出可以對父母做好多嘢，但係等唔等於佢要認同父母想佢做嘅，想佢咁樣去做咧？我覺得又係兩樣嘢嚟嘅。所以如果一個媽寶佢係慣性唔識得點樣 stand up for himself 嘅話咧，其實你同佢拍拖都好大鑊㗎。係啊，即係佢根本可能有好多決定都係要順從佢媽咪啦，而且佢唔識得點樣去為自己發聲嘅話，即係佢唔會幫你發聲。係啊，就算即使你啱咧，佢都會扮睇唔到。我唔知喎，媽咪話唔係咁啦。總之係啊，所以就算即係 touch wood 啊，即係結咗婚都好大鑊咯。即係佢永遠都未必會夠膽幫你。我唔係話佢唔幫你，可能佢閂埋房門就係啊 BB 你唔好咁啦，我都知道你係辛苦㗎啦，忍我一下啦，成日忍乜嘢啊？然之後佢再嚟，因為媽咪都係得一個，又嚟，媽咪都係得一個，老婆都係得一個啊！再問你跌落水救邊個？所以係即係我覺得要好清晰，即係我覺得你拍拖嘅時候，你都要少少聞到佢陣除，究竟佢係咪一個媽寶咯？我覺得咧媽寶咧，我嘅 theory 啊，Bonnie's theory 唔知啱唔啱？可能有兩種嘅，有一種嘅媽寶咧就應該係佢媽咪係純粹同佢個仔嘅關係好 close。可能佢媽咪未必有太多嘅邊界感，而佢個仔又真係同佢關係係好融合，係一種陽光型，即係好溫暖嘅嗰一種媽咪同埋仔，即係母子關係。咁我覺得其實呢樣嘢係比較易解決嘅，因為佢哋純粹關係好。但係比較難解決咧，就係一種控制性嘅媽咪啊，係其實個仔係唔開心，一直以嚟佢都唔識得點樣去反抗，佢就知道點樣去順隨佢媽咪意。咁我發現咧，呢
呢個情況係點樣發生？係一個組合嚟嘅。首先就係一個 controlling 嘅媽咪啦，然之後一個唔識反抗嘅仔啦，再加多一個有主見嘅新抱咧，嗰件事就會爆炸，好好睇啊！可唔可以拍一個度橋或者拍一個 reality show 香港版嘅《我的媽寶男友》？係呢個係咪好值得睇啊？你諗清楚，其實係要集齊呢3個主角，佢先至會發生到嘅。所以咧，我初咧即係。我哋話要講呢 topic 嘅時候，我都諗啊，如果我遇上一個媽寶嘅男朋友，我第一時間會做咩咧？因為我唔係一個有主見嘅新抱，我係一個好順從大家嘅一個新抱，好乖嘅一個新抱，所以我第一時間一定討好佢阿媽先。即係你 control 個仔啊嘛，咁我就討好你，係啦，等你開開心心，我同你一齊 control 個仔。即係我就第一時間諗到啊，如果我男朋友係媽寶，我諗我第一時間就會討好奶奶先咯。哇！你好快已經講得出第一個點樣可以對付呢一個奶奶嘅方法，好好啊！呢一個方法，同埋我呢個即係嗰啲人畜無害嗰啲樣咧，即係奶奶唔會覺得我有啲咩機心噶嘛，即係我對佢好，未必會對佢好咯，係啊，我真係對佢好好㗎。我覺得你係完全做到啊！係啊，所以真係做一個嘗試做一個賢淑嘅太太咯，同埋然後即係。討好奶奶有好多方法嘅，唔一定要買嘢俾佢嘅，係啊，即係讚下佢啊，或者有佢心啊，咁樣已經係好好噶啦。冇錯冇錯冇錯，你呢一個外形係完全做到你頭先講噶啦。咁不如又講下我呢種外形啊。好，我呢一種外形可以點樣同奶奶相處咧？咁就係我都係聽啲朋友講啦。我啲朋友咧就話。保持禮貌咯，即係相敬如賓啦，大家保持一啲距離啦，咁就未必需要太 close 啦，咁就俾翻多啲空間大家啦。咁咧，我做呢一個topic 之前咧，我都 research 咗一個statistics 咧，都幾有趣嘅。咁咧佢就話咧，日本不動產公司咧就做過一個調查啦，佢咧就話新抱同埋奶奶佢哋住嘅距離最舒適嘅咧係70公里。70即係車程大概個半鐘，70公里啊！係啦，我想講由我屋企出嚟中環都係40幾公里啫喎。咁可能喺香港，因為交通太發達，我哋當佢1小時啦。而我嘅朋友咧係1個鐘嘅，啱啱好。我哋都係唔係我哋係我嘅朋友，都係處於一個最舒服嘅距離。因為唔會話有咩事即刻走過隔離，即刻出現。係啊，因為嗰個我的媽寶男友嗰個度橋咧，個阿媽直情係住喺佢基本上係好似後院咁樣噶，即係嗰啲隔離屋咁樣啦。所以有咩事咧，基本上你係唞唔到氣咯。即係嗰個男女朋友係哇，又見到佢阿媽啦，跟住可能佢阿媽煮啲嘢食又拎過嚟，又即係篤眼篤鼻咁樣樣咯。不過咧，其實雖然話就話1.5小時即係70公里啦，但係其實喺香港好難嘅，好難，即係唔係每一個家庭你都可以有 say 去咁樣搬走，亦都我知道有好多新抱都係冇辦法之下同奶奶一齊住噶嘛，你得唔得咧？我諗我真係未必得，我諗我係都幾，我覺得唔係因為同唔到奶奶相處或者做唔到一個好嘅新抱，但係我因為好相信相見好同住難呢件事，而我亦都習慣咗自己一個人住咗好多年，我好多嘢應該奶奶會睇唔過眼，而我要逼住咧，例如就好多衫啲嘢啦，好多衫啦，連我男朋友而家都睇唔過眼，我幫我奶奶係咪先？應該會勁嬲咯。咁我真係好相信，同埋始終我覺得。佢哋喺譬如佢媽媽同呢個仔中間嘅相處係講緊由呢個仔出世到佢長大，佢都係黐住佢阿媽。佢哋已經有一個某一種相處嘅模式啊。我覺得我喺度咧，我總會有一種，就算嫁咗佢，都好似有種外人嘅感覺咯。除非你想盡辦法去成為佢嘅女，係啦，你明唔明啊？都係一個方法嚟嘅喎，即係除咗錫佢個仔，你唔好俾佢感覺到佢搶走你個仔。係啊，媽媽、媽咪，我哋你個女，你多咗一個女啊，你錫我多啲啊，咁同埋都可能係一個方法。係啊，仲有一個條件，我覺得都 OK 嘅，就真係屋企要好大咯，即係真係要有個空間感咯。係啊，但係我都真係有朋友真係要同奶奶一齊住㗎，我覺得佢哋係勇士，真係好勁。而但係我醒翻起咧，其實原來我阿媽咧都有試過單獨同
即係佢同奶奶去旅行喎。因為其實我係有同我老公嘅屋企人一齊去嘅，我哋亦都有試過4個一齊去嘅。但係講緊我阿媽係同奶奶2個人去喎，我話媽，你呢一世人我最 proud of 你就係呢個 moment 啊！點解你可以咁勁嘅？2個人去日本喎，即係但佢哋係咪本身真係 friend 唔係啦，不算啦。咁佢哋呢個 trip 係 for 咩咧？就係 for 修補關係。唔係好搞笑嘅，因為我細個一出世嘅時候，我嗰時阿嫲嫲咧就話一定要照顧我，係啦。咁嗰陣時就佢想答謝嫲嫲。即係一直都咁錫我，咁所以就我唔知啊，佢唔知佢做乜事，自己諗住做埋啲傻事一齊2個去旅行咁咯。我話你都幾勁喎！唔得啊！我幻想到我媽咪同我嫲去旅行應該好大鑊，好癲啊！係因為以前我細個佢哋住埋一齊嘅，即係我細個因為即係屋企唔係好有錢啦，咁我哋就逼住即係。香港真係好土地問題啦，咁你冇辦法，即係全家人5個人逼埋住，哇！即係嗰個嗌交嘅狀態係好恐怖，即係你會覺得哇，點解有咁多交嗌？即係細個已經係夜晚係聽住大家喺度嘈嚟嘈去嗰啲嚟，即係度過噶啦。咁然後就會覺得哇，原來人與人之間係咁樣噶，咁我就知道我嫲同我媽係完全唔啱噶咯。但係都真係有一啲奶奶同埋新抱係可以相處嘅喎，我身邊都係真係有奶奶係可以同新抱2個去旅行嘅喎，係 friend 嘅喎，咁。其實都真係好幫到手，即係佢又可以煮飯你食，又可以照顧你屋企，其實真係多咗個媽媽，即係都有呢啲 case 嘅。但係我諗嗰個奶奶就應該未必係即係當自己個仔係一個媽寶啦，百年一遇，係百年一遇，或者可能佢冇咁 control 咯，真心係即係嗰啲可能開通啲嘅奶奶咯。嗰個就唔係喺嗰3個角色嘅 condition 入邊。係啦，因為我自己，譬如我好好彩嘅 touch wood，即係我好多男朋友嘅媽咪咧，可能我真係好白個人畜無害啊個樣，所以真係好多佢哋媽媽都好錫我咯，即係 even 分嘅時候咧都會哎呀。Crystal， 哎呀，你點啊？係啊，你點啊？有個仔真係唔爭氣啊，點解非你啊？即係好中意聽，係啊，好中意聽呢句，係啊，去走寶啊！咁所以佢哋即係我覺得係我好好彩，而佢哋多數都會係啲好溫婉嘅媽媽咯，即係好真係佢哋屋企係好傳統，或者可能係已經好美滿，跟住個媽媽所有嘢都好即係總之係小女人咯，嗰啲通常我唔知點解啦，即係我遇到嗰啲通常都唔會太 control 自己個仔嘅，反而咧係一啲可能單親啊，係啊，即係可能我好細個咁老公拋棄啊，嗰種媽媽咧就會對自己個仔就會特別多要控制嘅地方。咁樣好 make sense 啊！即係你諗下，佢可能真係一個女人湊大一個仔，咁佢真係好想知道究竟佢嚟緊嗰下半生係同啲咩人一齊？即係我覺得。即係好想知道佢嘅幸福究竟係何去何從，咁我又 kind of 我會明佢點解。呢啲就係有種共生關係嘅媽寶咯，即係你會見到哇，原來一個媽媽即係獨力湊大，然後個仔又會話：我阿媽咁辛苦湊大我，唔好唔聽佢講啊！係啊係啊，咁其實呢啲你真係冇辦法，冇辦法，呢個會情勒嘅會，係啊，互相情勒咯，冇辦法啦。所以如果你係一個有主見嘅新抱，遇上呢一種關係，大家都真係要小心處理咯。小心處理，即係好似頭先我哋講嘅提議咁啦，可以有禮貌、相敬如賓、保持距離啦，又或者做佢個女啦，又或者係討好佢啦，亦都係可以。奶奶永遠是對的，奶奶。係啊，咁咧我咧都上網咧即係收集咗少少網民嘅一啲。哇！你竟然收集到啊？收集咗少少，唔係太多，因為大家都唔係好夠膽講。係啦，我一出 Fresh 冇人應嘅，唔通你哋全部都唔夠膽講？唔夠膽講係啦，咁我就揾咗少少啦。咁樣咧，其中咧有一個咧就係話佢咧就同奶奶咧就係一齊住嘅。咁咧就發現凌晨5點咧，有時候奶奶咧會突然之間咧開佢哋房門，睇下個仔有冇冚被。好驚啊！大佬，我講冇着衫點算啊？我有
過一套台灣嘅電影，都係咁樣嘅情節㗎，又係即係講一家人住埋一齊，然之後即係起身嘅時候就係5點幾，跟住嗰個阿媽無啦啦就喺度冚個仔張被 ，exactly 喎，真係哇唔好講笑，即係原來做戲係真係有呢啲咁樣嘅嘢。咦，我知你講緊邊套台灣劇喎？嗰出係完全都係講媽寶㗎喎。係啊係啊係啊，嗰出好睇啊嗰出。係啊，跟住我就會諗哇，如果其實我真係會嚇醒啊！我應該會鬧走佢，但係我會辦法開口夢。唔係，我會試下，如果佢咪幫佢淨係冚被，我試下，我試下我敷被，佢會唔會幫我冚都得。係啊，即係佢都幫我冚，我就會唔該晒奶奶。呢個就係討好佢嘅方式啦。好笑。然之後咧就亦都有一個網民咧就話每次咧佢奶奶一上去佢哋屋企食飯嘅時候咧，佢奶奶咧就會當住佢嘅面前咧就同個仔講：哎呀，瘦晒啦你，冇啖好食啊你，係咪唔夠湯飲啊？咁樣。哇，綠茶婊嚟㗎喎呢個人，好恐怖，好驚啊！喎！點樣討好奶奶啊？咁呢一招？哦，冇去減肥咯，屈翻佢轉頭，佢自己話減肥㗎，有俾嘢佢食㗎。我諗可能我都話：哎呀，叫咗你食多啲㗎啦，晚晚煮咁多嘢，你又唔肯食。哎呀，奶奶你啱啊，話佢多啲係即係第一企喺同一陣線，最緊要企喺同一陣線，然後等個老公 suffer。我諗佢都嚇。呢啲真係好正喎！係啦，然之後我再揾到一個咧，呢個都幾大單嘅，就係話咧佢結婚嘅時候咧，咁奶奶咧當年咧就準備咗8套晚裝。咁咧就話係啦，仲多過新娘。其實成晚得啱4粒鐘，8係啦套即係8套半個鐘要就換一套冇時間仲要食嘢係咯，冇時間食嘢，但係你都要 set 頭㗎。咁你出嚟5分鐘又翻去咁樣，係咪 catwalk Victoria's Secret 係咁咧，佢就話一定要喺新娘房嗰度換。咁然之後咧，個女仔就話：誒都冇所謂啦，佢就由佢入去換啦。咁然之後去到要 march in 嘅時候咧，奶奶話想一齊 march in 喎。咩一齊 march？咁佢冇講到佢最後有冇，即係佢個仔或者佢哋有冇容許呢一件事啦。咁但係呢個一齊 march 大佬咩事啊？佢咪仲嫁多次啊？我覺得好啲啦呢單嘢。呢單嘢真係好癲喎！係啊 March in suppose 係即係我自己，我同我嘅屋企人或者我自己一齊。我諗佢而家呢個 march in，我懷疑啊，應該可能係晚宴新娘同新郎一齊進場嗰一個 march in，我懷疑應該係啊，係啊，佢企埋一齊喎，天啊，企後邊啊，咪企埋一齊啫，坐翻埋位啦，係啊，坐翻埋位啦，咩事啊？係我都覺得呢啲好癲啊，好癲啊！我覺得唔知佢夠唔夠薑，即係如果我夠薑嘅話咧，即係如果佢真係最後選擇同我哋一齊 march in，而我又冇得揀要一齊 march in 咧，我諗我台上致謝嘅時候，我一定會講呢件事咯。哎呀，我覺得奶奶真係好有心啊！我好驚我條裙咧真係有事要陪我一齊 march in 咋，我覺得好好啊，奶奶我覺得你好幸福啊！你講在座有冇一個新娘奶奶會陪你 march in 啊？冇啊嘛，所以呢個奶奶非常好，俾掌聲佢。我今日係最幸運嘅女仔，好 crazy 啊呢件事！我都覺得好癲啊！啊，喂，呢個我真係接受唔到，已經。所以其實真係最重要嘅係個老公啊，個男人啊，有冇企出嚟幫你講嘢？呢個先係最重點啊！係啊，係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哋真係遇到有媽寶嘅男朋友，而你又真係唔想同佢分開，首先第一樣就係可以嘗試討好你嘅奶奶啦，係啦。第二就係你真係要佢慢慢學習有主見咯，同埋真係你唔可以叫佢再咁樣逃避啊！佢應該有啲逃避性人格㗎，要面對咯。係啊，即係其實有時就係要俾佢知道，有時你選擇咗另一樣嘢而係唔啱你阿媽心意，一定唔係關我事嘅，即係唔一定要係話我要你咁，所以你咁，你都要知道呢個男人你自己其實你有咩想法啊？譬如真係一套衫，你真係揀咗 A 唔揀 B， 你阿媽想你着 B， 咁你真係中意 A 啊嘛，咁你就要同自己 stand for 自己，我中意 A 呢套衫，要俾佢知道其實佢有選擇，而佢選擇咗一樣嘢，係唔合佢阿媽嘅心意，都係冇問題嘅。冇錯，係啊，所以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方式咯，俾佢培養一個
獨立嘅思考，好似湊仔咁。你已經覺得佢出現，即係你幻想緊個媽寶真係好似湊仔咁。係啊，好痛苦啊！希望大家唔好遇上啦。係啊，但係唔容易啊！即係你諗下，你遇到一個咁樣，當然佢都一定有啲 qualities 令你吸引啦。但係如果佢嗰一橛嘅話，其實都難改變嘅。但係又咁講喎，真係只係唯一得你可以令佢改變咯，因為佢就係處於得嗰個位，係可能有個 bug 咯。係，不過講到尾，如果我係介入碧咸家族嘅話咧，我都係唔介意佢係媽寶嚟嘅。我唔介意。其實咧，如果你咁樣睇翻咧，碧咸個仔即係 Brooklyn，其實佢都唔算媽寶喎。係啊，唔算啊。佢 say no 啊，佢企喺老婆隔離啊。坦白講啊，其實佢 say no 佢都 no big deal 嘅，因為佢老婆咁有錢。係。咁即係佢冇 backup 就真係我唔會 say no 冇所謂，就 OK 阿媽我聽你講。係啊，即係我覺得佢 cut off 係冇乜大問題嘅。都係。Will see 啦，可能佢將來大個咗，亦都有唔同嘅想法啦。不過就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傾到呢度，希望大家唔會遇上媽寶或者遇到嘅話就係啊，希望你係嫁入豪門啦，希望你自己係個豪門啊，係啊，拜拜，拜拜。